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愛廚藝》，我係超藝。今日我哋煮一個出自廣東人手嘅回鍋肉。中國肉2/1，燙下豬皮。睇住辣親隻手喎。刮下佢。料酒，煮20分鐘。今日我哋回鍋肉唔配飯食，我哋拌麵食。依家嚟整啲拌麵醬先。豬肉切成薄片，好靚嘅五花肉喎。晶瑩剔透，慢慢炒乾佢。哇，好香㗎咯喎！係咯。好，出鑊。食飯。拌麵都好味。叫我撈下啲肉，佢洗底，上貴整多肉。食唔得㗎？佢
啲豬肉係夾住啲半肥瘦，所以食落咧，你唔覺得好滯？嗯。俾個讚你先，唔錯，幾好味。佢有橙嘅香味，檸檬嘅酸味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！如果中意我就訂閱我啊！哇！一對小粉色。咁我睇完。你講，可能想去，你想去，你想去。